係我想揀毛筒嘅時候，佢已經話開晒啦，你要屙啦，咁咪好得好快啫嘛，跟住咪痛。唔打好，打我話俾你聽，打係咪啊？係啊，打到食飯。係啊，所以而家就睇下醫生，問下醫生仲要打幾耐咯，打呢隻。係啊，佢都話，佢就話如果不過唔知啦，嗰個普通嗰個醫生咧，佢就話一個禮拜。傻豬仔，想喊唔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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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喊唔我問啊嘛，變晒聲個，未喊一喊就變晒聲個，索住先，索下幾下先。Hello，係啊，姑媽，嫲嫲呢個係啦 ，Hello 嫲嫲 Hello 先啦，望鏡頭，嫲嫲 Hello 下啦，係啦 ，Hello，係啊，嫲嫲直喊，嫲嫲氹完就唔喊啦，係咪啊？頭先谷下。係啊，笑啊，你有咪笑㗎？你笑唔係笑啊，谷忍住喊啊！哎呀，谷下，索下，係啊，頂住，哎呀，就喊啦，又唔喊，頂到，講下笑啫。哎呀，其實我好肚餓啊！頂住，唔喊，又唔喊。嚟，哎呀，衰樣啊！姑媽做乜嘢喺上面打喊路線啊？好眼瞓啊！哎呀，咩聲啊？咩怪聲？咩怪聲？唔清楚有咩怪聲？邊個啊？識你老鼠，你媽識你老鼠。係啊，樣啊，呢個咪靚姑媽咯，知唔知啊？你估我唔知咩？惡嘅靚嫲嫲咯，惡樣啊，惡仔嚟嘅呢個，惡教啊，唔係啦，乖豬嚟嘅，乖豬啊呢個，好似外太太公咁啊。